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攝錄友啊 Andy 啊！哇，近嚟呢幾個月咧，真係落咗好耐雨啦，想出去影相都難。趁呢個禮拜咧叫好天少少啦，好天少少都係講緊唔落雨，都未必話好好太陽。今日出嚟咧就想影下相試下鏡嘅，咁啱晒啦，咁啱咧 Case 就出咗一支咧最新嘅反射鏡喎，就係呢個咧200mm 5.6光圈嘅呢支嘅反射鏡。咁今日啦，我就會咧攞佢出嚟咧就試下佢，趁而家都仲有啲荷花影下咧，就睇下個效果會係點啦。咁首先咧就介紹下支鏡先啦。咁我手上呢支咧就係 Case 嘅呢個200mm 5.6光圈嘅鏡頭啦。咁呢支咧係一支全片幅嘅鏡頭嚟嘅。咁啊，佢嘅呢個大家會睇到啦，前邊啦就會係呢個我哋俗稱咧波波鏡啦嘅鏡頭啦，就會有呢個圓形嘅圈啦嚇。咁鏡頭上面咧亦都會有咧好簡單嘅咧，其實都冇乜太多嘢可以講嘅。咁啊，佢會有呢個嘅對焦環啦。咁啊，鏡頭咧亦都會跟埋會有個金屬嘅遮光罩，我就覺得呢個幾好啊，因為咧佢裝咗落去之後咧，其實佢係個樣咧係好一體性啦，就唔會話好突啊，亦都可以咧係裝翻嗰個鏡頭蓋啊，吸落去成支咧。其實咧，如果我唔講俾你知咧，你都唔知佢係一個額外嘅遮光罩啦。咁啊，鏡身咧亦都係金屬嘅，遮光罩都係金屬啦。咁啊，我手上呢支咧就會係set mount 嚟嘅，咁啊佢會有好多 mount 嘅，一陣間再同大家去講下啦。咁鏡頭啦，咁就會係冇接點㗎，因為呢啲係手動鏡嚟嘅啫。咁所以咧喺機身度咧，唔同嘅相機咧，咁你都要 set 翻咧去配合翻先可以用得到啦。例如我今日咧就會用 ZF 去做配合啦。首先咧就入去 menu 輸入翻咧鏡頭嘅焦距啦，咁啊令到個防震啟動嘅時候咧會準確啦。而富士相機方面咧，亦都要打開呢個咧不用鏡頭拍攝先可以影得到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基本上呢支鏡咧，我覺得都幾靚仔啊。尤其咧佢啲字，你知有時啲鏡咧，其實外形成個外形 OK 嘅，就係個 logo 爭啲。但係我覺得佢出嚟嘅設計咧都係唔錯嘅。咁鏡頭啦就係呢個咧全片幅嘅200mm啦，咁啊有5.6光圈啦。咁因為咧佢係反射鏡啦，即係嗰個結構啊，令到咧佢就算200mm嚟講咧，佢都係好細支啦。咁啊同埋咧亦都唔算話會好重。咁配合喺機身裏邊嚟講咧，都係好輕便啦。咁其實佢有唔同嘅版本嘅。咁啊，如果佢係例如X mount 嘅富士嘅話，咁啊乘翻1.5啦，就唔止200mm啦。佢亦都有 GFX mount，不過咧其實佢係 cover 唔晒，你都要開35mm mode，咁其實都係等於咧係200mm嘅。咁啊，其實200mm嚟講啦，我覺得其實如果以一個長焦鏡頭，佢唔算話特別好長。咁但係如果例如我而家影荷花咧，其實以呢個距離嚟講咧，其實我覺得就啱啱好咯。所以其實都幾適合影下花啊，影下啲近少少嘅 close up 少少嘅景物，或者係嚟花加呢個背景咧，咁出嚟嘅效果唔錯。咁同埋反射鏡有個特點咧，就係佢係會有呢個波波啊，圓形嘅東甩散景。咁呢個咧亦都係佢特別之處嚟嘅。鏡頭嘅最近對焦距離2米，咁我而家影呢個荷花咧，咁大概咧嗰個距離咧，去到呢度咧就係一個最近嘅對焦距離啦。咁除咗影荷花啦，影其他花咧，其實都幾好。如果你想撮啲波波散景咧，咁啊嚟我揾一啲花做前景啦，咁後邊嘅樹咧，或者咧係唔同前後距離嘅花咧，其實佢都會咧可以變成個散景，會變成東甩，其實都幾靚嘅。咁大家可以睇下相。啱啱咧喺池塘嗰度咧，就幾隻好靚嘅雀仔嘅，咁啊都影咗啲相同 video 啦。咁其實200mm 如果你話真正攞嚟打雀，一定係唔夠用㗎啦，起碼都有400-500以上㗎啦。咁但係如果例如佢好似都唔係好驚人㗎，行到咁近咧，咁啊都可以影下咯。咁都一個唔錯嘅效果嚟嘅。
實咧我都幾中意咧嚟香港公園嚟呢度試啲反射鏡嗰度，原因係因為而家都唔算話好多人啦，咁同埋就佢你要影花又有，例如好似依家5、6月啊咁呢時間咧荷花啦，咁啊影雀仔佢又有，咁影其他花又有，影下啲昆蟲蝴蝶佢又有，甚至乎咧佢會有個觀鳥園啦，我唔知佢有冇開啦，上網下你要影雀仔都會有，咁其實真係幾多嘢影嘅，所以如果你想試下鏡啊練下，我覺得絕對可以過嚟香港公園咧去玩下。不過行呢個觀鳥園咧最攰就係要行上呢個斜路啊！反射鏡其實如果講佢 spec 咧，其實真係冇乜好講。手動鏡啦，冇接點啦，咁同埋5.6光圈就5.6光圈啦，冇得 set 啦。咁所以對於有時可能反而冇咁多嘢 set 咧，係仲好啊，因為簡單啲嘛，容易去搞嘛。咁亦都有佢個好處。哇，索晒氣啊，就到啦。好啦，呢度咧就係由德觀鳥園啦，睇下有冇開先。有開嘅。到啦，就係呢度啦。雖然啦，鏡頭冇電子接點，就唔會好似有啲廠有電子接點咧，佢可以啟動到嗰個鏡頭嘅呢個合焦提示啊。因為咧，其實 ZF 同埋 Canon 嘅合焦提示係非常之好用。例如 ZF 咧，佢就會可以你中焦咧，佢會框框會變成綠色啦；而 Canon 咧 RF 嗰啲機咧，佢就會有個指針啦合埋咗啦，亦都會變綠色，會知道對中焦。咁呢個係好好用。咁但係因為手動鏡佢冇電子接點，佢就啟動唔到呢樣嘢。但係例如好似 Nikon 嘅 ZF 都好啊，或者 Z 機都好啦，佢有呢個咧係動物眼球追焦啦。例如追雀仔咧，其實你開咗佢嘅話咧，佢會追得翻隻眼嘅。咁你只要 set 一個鍵咧，係可以對焦嘅時候撳放大嘅時候，佢就會放大咗眼追嗰個框框嗰個位，咁你即刻就做對焦去影相，咁變咗亦都會係雖然冇合焦提示，但亦都方便我哋可以咧係隻眼係會中焦，尤其影啲雀仔你知啦，佢係咁喐噶嘛，咁佢追住隻眼嚟做 focus 咧會易好多咯。另外啊，鏡頭嘅解像度咧都係唔錯嘅喎，可以拍攝出咧啲高解像度啦、高像素嘅畫質嘅畫面咧都係冇問題。好得意啊！佢都唔驚人，你睇下佢自己走到咁近咯，埋嚟，搞笑啊 ！Hello， 咁搞笑嘅你。好搞笑喎！嗰隻雀仔咧，我都唔驚人喎，佢走嚟咧搶鏡喎，好得意啊！所以其實容易，你如果啱啱影雀咧，我覺得過嚟呢度練咧幾好啊！好友善啦，好親人啦，咁啊，但唔好騷擾佢哋得㗎啦，唔好摸佢哋啦。咁啊，幾好練下影相嘅一個地方。頭先咧走埋嚟嗰隻咧就係呢個彩虹吸物鸚鵡啊，係啦，好得意啊！啱啱同阿保安姐姐傾偈。佢話唔驚人不特止啊，仲要追住佢嚟咬蝦人啊！哇！真係啲雀真係雀都識嘅，真係好搞笑。鏡頭咧配合落去咧，例如我 ZF 嘅機身裏邊咧，都唔會覺得好大，都幾靚。咁今日咧就試咗 Case 嘅呢支嘅鏡頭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咧個感覺咧，即係而家嘅反射鏡咧，其實真係進步咗好多。由之前即係我試過其他廠啦，咁啊都唔同嘅焦段啦，唔同嘅型號啦。咁到而家 Case 呢支啦，200mm 5.6光圈咧，我覺得其實咧係個質素幾高。無論咧嗱，佢個做工外形啊，我覺得係靚仔啦。咁亦都咧佢嗰個畫質嘅鋭利度，我覺得咧都算係喺反射鏡裏邊嚟講咧，都係唔錯。咁啊，亦都個焦段咧，其實係如果對於我覺得啱啱玩反射鏡嘅朋友咧，係容易 handle 啊。因為如果你太遠咧，其實你嘅例如我快門又要 set 高啲啦，對於機嘅防震挑戰咧又會高啲啦 ，ISO 有可能唔夠光又推高啲啦，咁出嚟可能你後製啊或者各方面嘅嘢都要有翻咁上下技術啦，咁同埋可能甚至乎咧你係要帶腳架出去影啦，咁啊會其實多咗一樣嘢，其實你係可能會辛苦咗。咁對於200mm啦，咁啊 handheld 啦，咁啊嚟影嘅話咧，加埋而家啲機有咁勁嘅防震啦，我覺得絕對係冇問題啊。咁啊大家睇到啲相啊或者片啊，其實都係冇問題啦。咁
同埋咧佢重量啊 size 咧都唔算大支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咧你哋都可以考慮下去入手下嘅。如果你真係未玩過反射鏡，價錢佢都係4000零蚊啦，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可接受嘅範圍啦。咁至於你買咩掹咧，因為其實佢有好多掹嘅，包括咧會有 RF 啦、Z 啦，會有 Sony 啦、GFX 都有啦、X 又有啦。我覺得如果你有幾種唔同嘅機嘅，包括例如好似我咁，我自己有 ZF， 如果亦都有 GFX 嘅話咧，反而可能買 EF 掹會好啲喎。轉掹你又變咗兩部機都用得。但係如果你話可能我淨係得 Z 機嘅，咁當然梗係買 Z 掹啦。咁因為你少咗法蘭距，咁起碼就會再細支啲。因為如果你話加咗個轉接環咧，咁一定係會長少少啊。好啦，我哋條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啊！記得撳埋鐘仔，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最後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去影片下邊啦，有個購買連結可以去了解翻喎。